詩歌推介榜，李浩然、李石宏。嚟到星期五晚7點半至8點咧，有呢個時段樹窿78號詩歌推介榜。除咗有 Clement 之外咧，當然有我嘅拍檔啦 ，CMDA 基督教音樂發展聯盟主席 Anthony 嘅。Clement，大家好啊！喂，真係要提防騙子喎，提子喎，而家係啊，因為我哋個CMDA 網站早前就有個假嘅網站就出咗嚟啦，就用晒我哋嗰啲嘅 logo 啊、圖啊、人名啊、價錢都一樣嘅。但係咧，應該咧就冇 product 可以買得到嘅，但係咧就攞到一啲購買者嘅信用卡資料。不過慶幸咧，就係因為個網站喺 Google 度嘅 search 唔到嘅。咁我哋咁啱有人喺國內就 search 下百度咁啊揾到，咁樣就話翻慶幸就冇 report 有人受騙啦。咁而且咧呢個網站咧已經係 close 咗噶啦。係，不過同類型嘅詐騙嘅網站呢，通常一雞死一雞鳴噶嘛，咁就算一個剿滅咗啊，第時都有機會有類似嘅情況，咁所以呢，大家記住啦，即係 CMDA 嘅網站呢係只此一家嚇 ，CMDA.HK 或者 CMDA.Asia 係啦，咁啊千祈唔好嗰啲古怪名嗰啲就全部都唔係嘅，咁甚至乎係 App。都冇手機 app 嘅，咁暫時都冇手機 app 嘅，咁所以就唔好亂咁 search 啦。因為如果你要揾正版要課金嘅話呢，咁你梗係千祈唔好亂咁去啲網站啦。好，係時候呢，睇睇我哋正牌嘅詩歌推介榜啦。第五位，再一次上榜 Red Sea Music Cross LCBC 恩典語，作曲 Adele Chang at LCBC， 填詞 Rico Wong at LCBC， 編曲 Matthew Lee， 主唱 Stephanie Lee。係啦，咁呢首歌係講恩典噶啦，作者咧嘅性格咧一直係追求安穩嘅，所以咧佢好驚生命裏面有啲唔確定，但係佢咧經歷呢個艱難困惑同埋軟弱底下咧，就重新思考咩係恩典呢？原來佢覺得咧上主嘅恩典咧唔係喺安逸同埋安舒裏面領悟出嚟，而喺動盪咧心力交瘁嘅時候咧先可以領會得到。咁我哋一齊聽呢首歌去領會下呢個恩典。天降下恩典與讚頌未停，寒或暖情或雪從未止息，將今天將心意獻放座前，常在你能力裏無懼壓迫，全是你將身心變改，全是你施恩與承載，凝望昨天今天與將來，尋覓你大愛在期待，難料有天風吹雨打，仍未怕失方寸懼怕，回望我主恩典裏不斷，仍然是你在前面。第四位，火把音樂專主為大嘅粵語版，作曲趙志達、方文聰、Matthew Lee、Alex Lau、李浩然即係你啦、梁傑倫、歐曉俊、楊偉輝，填詞李木權、3分鐘、方文聰，比上個星期咧下滑咗一位。咁呢首歌嘅誕生呢，就源於24年10月咧，由我哋 CMDA 發起嘅呢一個香港聯合嘅敬拜隊一齊台灣就拜訪唔同音樂團隊嘅旅程嚟嘅。第一日我哋去到火把教會啦，佢哋敬拜團隊火把音樂咧好熱情咁樣招待我哋，特登咧為我哋10幾人咧預備分組討論啦，同埋一場敬拜。喺敬拜嘅時候咧，我哋同行嘅阿文聰就突然間有感動，有句歌詞就油然而生，就係同心尊主為大。嗰晚呢，跨地域啦、跨團隊啦、跨年齡、跨宗派嘅敬拜者咧，燃起一齊寫歌嘅感動，就唔係為咗證明咧邊個有更有才華、更有恩典，而係咧我哋即係只係為咗同心高舉主，就好似聖經詩人裏面講咧，你們和我當稱耶和華為大，一同高舉佢嘅名。大家一齊聽首歌嘅時候咧，讓我哋一齊去經歷一個更深嘅合一。無心能跨，無心能避，唯獨耶穌是我的一切，為要得主賜我冠冕，你經免榮辱成就我。
第三位，新上榜同心圓忍耐，作曲填詞馬啟芳，編曲 TWS Band。呢首歌咧係作者阿 Colbert 經歷照顧患一腦退化嘅媽媽咧嘅煎熬之後咧寫嘅。佢呢一開始咧係接受唔到呢個現實咧，而覺得好痛苦，差啲崩潰嗰陣咧，佢領受到真正嘅愛，係要接受媽媽呢個嘅轉變，同埋咧佢自己嘅負面情緒。佢咧學識咧喺重複嘅相處裏面咧感受情感啦，欣賞殘缺嘅美，同埋咧爸爸嘅關係又親密咗啦。佢發現等候神咧其實唔係真係咁難過，而且佢係相信咗神嘅同在。最後咧，佢由求助者變成咧一個想傳遞愛嘅使者去鼓勵人。佢希望呢首歌令大家可以更加明白忍耐嘅力量係嚟自信實嘅天賦嘅。原來這季節我要生出果實，在苦中結下忍耐，在乾旱地中安靜學習禱告，像童僕侍女仰望主。原來細雨無聲灑落，終有一天會現花朵。讓我相信慈恩天父他必工作，流淚撒種必呼收割。細雨無聲灑落，終有一天會現花朵。讓我相信慈恩天父他必工作，流淚撒種必呼收割。能忍耐，因我的天父在盼待你美好心意內，能彰顯主你的天國，在忍耐明白主愛。第二位都係新上榜 Jesus Music Ministry Cross 粵語音樂好牧人，作曲編曲 Johnny Yim， 填詞三吉嘅。填詞人阿三吉咧收到阿 Johnny Yim 嘅 melody 嘅時候咧，就覺得好柔和、好舒服、好綠色嘅感覺，所以佢即刻咧就選用咗詩篇23篇嘅情景啦。佢今次咧係攞晒成篇詩篇23篇嘅順序內容，並以自己一隻羊嘅角度去寫嘅。咁啱阿 Johnny 咧，佢2個星期前出咗個純鋼琴嘅 online album，都有演繹呢首歌嘅。大家咧不妨依家聽原版之後，再上網聽下佢嘅鋼琴版啦。微小的羊群，誰願意護蔭走近？你是好牧人，羊沒缺乏，充滿着信心。青草溪水邊，陪伴每步每分幽谷雖灰暗，主你牽引。憐憫寬恕從不間斷，慈愛信實從未休止。任我去哪方，是我保護網，像雨竿緊守兩旁，在你的愛裏安躺。然靈魂再生，踏上天路去，學上一世居於主你殿裏。第一位都係佢哋，讚美之泉，我的生命獻給你粵語版，作曲曾祥儀，填詞 Michelle Low， 繼續守住我哋詩歌推介榜嘅第一位。
有好多詩歌咧係用生命獻上嚟做主題嘅。咁但係呢首廣東話版嘅作者咧就提醒我哋，耶穌清楚話俾你聽咧，要每天背起十字架嚟跟從佢嘅。咁我哋信仰係要付代價嘅，就唔係為咗享福嘅。使徒保羅咧喺遇到耶穌嘅時候咧，生命作出180度嘅改變，佢嘅侍奉嘅道路充滿挑戰，仍然唔顧代價，每日都背起呢個十字架，忠心跟隨主。咁我哋又願意為救贖我哋嘅主捨棄啲乜嘢呢？再一次聽聽呢首《我的生命獻給你》。獻出一生，全為主更擺上，尋主聲音，隨主方向，如是恩典，怎可枉費主所賜，唯願所作，願你心意。前行無顧我代價，無言來背我十架，跟進主託付，求終身不走差，赦免饒恕我罪過，成日流血救贖我，深深緊記着耶穌多麼愛我，傾出一生，傾出一生，全為主咁擺上，尋主聲音，隨主方向，如是恩典，怎可枉費主所賜，唯願所作，願你心意。前行無顧我代價，無言來背我十架，跟進主託付，求終身不走差，赦免饒恕我罪過，誠然流血救贖我，深深緊記着耶穌多麼愛我，前行無顧我代價，無言來背我十架，跟進主託付，求終身不走差，赦免饒恕我罪過，誠然流血救贖我，深深緊記着耶穌多麼愛我，求讓我領會屬天真諦，來呈現你王權於此際，求讓我真亦如鷹般高飛，為你奔跑，終不疲憊。求讓我領會屬天真諦，來呈現你王權於此際。
緊。